Singapore trip. Go! 出發！我哋而家攞咗機，我哋唔離開機場，我哋要去睇 waterfall。已經打咗第一個卡啦，我哋可以走啦，拜拜。大家晒 ，Let's go！ 真係細到冇，好耐冇見嗰啲咁細嘅貨，硬係晒。突然間落大雨嘅，嚟到阿坤，好眼瞓啊！我哋食翻個咖央多先，一個 set 度啊，咖央 peanut butter toast 啦，有嗰個蛋啦。我哋今次試一個 light 嘅 soy sauce， 員工推介我豆漿奶茶同埋一個正常嘅熱奶茶。哇！好啊！一人一碗綠肉骨茶，再加個豆腐。我哋而家喺松花啦。正個湯，好滿足啊！佢 review 咗至少2次嘅湯，我哋真係飲咗3碗湯。跟住仲有一個薏米水，超級去濕，聽日會好瘦咯塊面，去晒水腫。歡迎嚟到新加坡。原來咧，從化隔離就係呢個警署彩色 building 啦，然後我哋後面就係 Clarke Quay 啊！仲話唔使戴太陽眼鏡，我擺低咗，好大喎，睇唔到嘢啊！黐線！我哋嚟到 Raffles Hotel。Good morning， 今日好靚啊！我哋 Dress up， 出發，我哋去 cafe。我哋而家去翻 Raffles Hotel， 我哋要去嗰個 Singapore cafe 去飲啡。我唔知飲咩。食呢個嘅咖央牛角 croissant。好，我哋而家有個 situation， 人哋唔知點解無啦啦11點要落場，因為唔夠 staff。我哋而家冇嘢食，走，慘啊！突發啊！因為阿撈姨話凍，佢見到佢索鼻，佢送咗條 cashmere 嘅巾俾佢。佢話每一個客人我哋都會送嘅，如果需要。勁啊！講多謝啦。好好味啊！我覺得超級值得推介。性價比極高，我會俾9.8分，我諗9.9分，高，超高質。如果我唔係病，我都會俾10分。OK，Olivia 要去巡鋪食 crack。by Olivia。真係㗎？唔係講笑。大佬，100蚊港幣一排，同嗰條貨
塔，但佢唔係好酸喎。哇，個味道真係唔錯，特別咯。軟墊室外，好飽，多謝。已經食到好飽，行到好攰，我哋決定轉戰腳底按摩。唔舒服。Dinner time.呢個係咖喱雞米，呢個係 randomly 揾嘅粉果條。呢碗麵係勁 authentic，但係我覺得個麵因為 freshly 整係真係好味，超高質嘅麵，但係餸就好少咯。呢碗咧？呢碗米芝蓮咖喱雞米啊，好食。咖喱麵係咩咧？哇，好香花生味喎，點解嘅？我中意咖喱米多過垃圾，可能清爽少少。同埋個米係我哋中意食嗰個米。要米碗。哇！今日風和日麗，又唔係特別曬，我哋而家去行山啊！原來新加坡冇乜山啦。跟住我哋揾咗我有個朋友介紹咗呢條 trail 嘅，我喺 Google Map 見到係700米就已經行到去山頂啦。700米15分鐘行到去山頂啦，我覺得好犀利啊！嚟啦！有雞嘅。最終完成咗呢個 hike 啦，耶！好叻啊我哋，叻！我哋而家去 Marina Bay Sands 酒店，上去 Salavi 嗰間餐廳吧，去食個晏仔咁樣。超去咗 Marina Bay， 而家超咁樣行去老巴扎食乜嘢？串燒。雞飯。嘅炒紅煎，再加個炒螺條，點解係幼嘅？mix 㗎。哇！大客，老細濕評啊！滿載而歸啦你，聽聽。呢個係新出㗎。係喎，呢個係新出的，所以只有細包。多謝你介紹啊！再見。叫咗呢個咖央牛油滑爽，有一個班蘭 latte 嘅嘢啦，凍嘅，跟住有一個班蘭咖央 Swiss roll， 但係有好多椰絲，而我哋兩個都好討厭椰絲。Good luck to us。仲有一個荔枝 berry 嘅 ice tea 㗎。我好 heavy 喎，嗰個蛋糕好好，哇好好味，其實冇咗個椰絲好好味。買咗嘢，繼續行落到嚟買下呢啲特別嘢食先，叫做 OTAH 古塔，哇好細條啫，咩嚟㗎？
non-spicy fish。魚蛋啊，有味魚蛋咯。好，我哋嚟到呢個疑似香港 PMQ 嘅感覺 ，New Baru。OK， walk walk 啊，我哋jalan jalan。炸雞辣絲淋啊，乾嘅辣沙 ，cheers， 強行 cheers。你介紹一下呢個係咩話？呢個係學校嘅以前，就係咁，就係活化咗。咁就好似一個 PMQ 咁樣。OK，thank you。竟然你係會想再次去食肉骨茶㗎？咁梗係試第二間啦。咁就上次喺對面嘅啫，而家係過咗嚟呢度。食飽飽啦，我會推薦黃亞細嘅湯同埋黃亞細嘅環境。肉呢，我就會推薦從發嘅，因為從發嗰個真係軟熟啦，會容易脫骨極多。價錢方面，從發係平好多㗎。嗰個湯底呢，就黃亞細呢，胡椒味又香啦，同埋濃啦，同埋辣多少少嘅。咁而從發呢，就嗰個鹹香底韻係濃嘅，但係嗰個胡椒味就偏淡。咁啊，我就覺得呢度呢，就遜色咗啲啦。Good morning， 我哋今日要去 Universal Studio Singapore， 跟住而家我哋去食一個咖央多早餐先，叫做東亞係咪？東 Let's go go go， 然後就去 play play play。咁樣。啊，謝謝。正啊，終於可以試美祿啊！跟住金煲 B 加蛋係常識，呢個 Coffee C 太臭啦。哇！食完啦，我哋而家去打個卡先。哇 ！Hello，Bella，哇！好正啊！喺Goo嘅屋企啊！突發而家突然間行緊雷，所以應該所有嘅 ride 都而家停咗，但係冇落雨㗎。哇！好中意喎！好濃嘅咩？唔係，好玩。OK。哇！玩完啦，濕晒。頭先我哋見義勇為，有人打尖啊，佢好型啊！你隻加唔啊？我冇咁大聲，我真係同佢講，你加唔啊？我見到佢樣擺明會扮唔識聽英文嘅點，我一個人打尖再拉埋兩個細。小朋友先覺得我知道唔啱喎，咁即刻講啊。Other than that 咧，我哋係學開心㗎，玩得好好㗎。坐埋呢個走啦，我哋。呢個小朋友唔願走啊，要 buggy boogie 啊！嘟嘟個介乎於乾嘅粉團同埋包之間，佢係乾，但係乾得嚟又好濕潤，黐埋咗，唔知點形容。好味啊！甜唔甜？唔係好甜。OK，完全可以接受。試啊 ！Hello， 我哋已經嚟到最後一個項目，我哋而家咧就去一個叫 Jagger and Pony 嘅 bar 啦。
佢係 Asia Top 50入邊嘅 Top 5嘅一間 cocktail bar。背書咁好呃啊你！係招佢好啊！係第一兩日我哋 online book 咗呢個時間，咁所以咧就可以就 walk in 就可以啦。It's a fun night. Happy Happy. 我哋聽日食完早餐就翻香港啦。Goodbye Singapore。